喂，新嘅一年祝大家馬年行大運，身體健康啊！馬上有錢，馬上落地，馬上買樓，馬上打俾我。今日嚟到屯門藍地啊，一個低密度比較寫意嘅住宅群。嗱，你見到咧對面呢條斑馬線咧過對面就可以去到呢個藍地輕鐵站，搭一個站啊就可以去翻呢個兆康西鐵站轉屯馬線嘅。咁我新啊呢個咧貴蓋紅，大家有冇聽過？個乳豬仔個肚有啲飯嘅，我未食過啊！大家過嚟試一試佢。咁啊，上單位咧，同大家行一行呢個藍地大街有啲乜鬼嘢先，我哋出發。有地產鋪啦，我揾中原。嗱，呢度藍地大街咧，就好多自己小商店啊，同埋啲特色小食等等啦。日常用品啊，簡單嗰啲麵啊嘢食咧，呢度都可以買到啊，因為有士多啊咁樣嘅。若然你要大型嘅超市咧，其實屋苑行200米左右咧，都有間維康嘅超市嘅。咁啊，唔一定要喺藍地大街。咁啊，你想再多啲嘢，你咪去翻屯門啊，或者係洪水橋、元朗等等嘅地方咯。生果店，嗱，冇呃你啊！日常用品嘅公司啊，有㗎，因為仲係新年啊，有好多都未開。咁啊，呢度就有間睇車，呢度有間茶餐廳啊，夾公仔啦，剪頭髮啦，抵啊，70蚊單剪。呢度有啲印尼嘅食品啦，洗衣鋪啊，非常之特色啊，好有呢個慢活嘅生活啊！嗱，婆婆喺度賣嘢啊，擺攤咯。啊，仲有啲寵物店啊，即係呢度住得呢度啊，可能多多少少都有啲養下貓貓狗狗寵物啊咁樣。呢度有啲寵物店嘅，即係可能如果你咧，可能啲作家啊。畫畫啊，中意靜嗰啲咧，呢度啲地區咁啊啱啦，又冇高樓大廈啊，喺呢度有超市嘅，但係唔係超級超市啊，可以買下日常用品嘅花廊，得閒飛一發，琴行、美術啊，一應俱全。仲有蒲鐵添，嗱呢度咧就係我哋屋轉頭介紹屋苑隔離嘅裕豐花園，呢度咧都有個商場仔嘅，咁啊裏邊咧會有維康超市啊，同埋71同埋啲食肆都有嘅，咁我哋繼續行翻我哋翻個屋苑。喺經過2首歌嘅時間咧，我哋又經過呢個藍地大街嚟到我哋今日介紹福亨村路148號09年入伙，收容機起嘅賽匯，我上去睇個4房單位，我哋而家去登記。上到嚟啦 ，A 單位1梯3伙啊，呢個門口啊，呢個單位咧實用面積872尺。4房1套，仲有功能套房，入嚟參觀下先。嗱，因為你而家一個長方形嘅客廳啦，我身處呢個位咧，可以擺個電視機嘅，啊，擺個電視機。而呢度咧擺翻張4人嘅梳化，絕對冇問題嘅。我哋出去睇下個景觀先。嗱，有露台㗎，呢邊咧就向東嘅。嗱，望翻山景。都算開揚，不過前邊咧有條馬路仔，可能會有少量嘅車聲啦。咁啊，入翻嚟個客廳飯廳位置啦，你見到咧呢度全落地玻璃嘅採光度同埋景觀咧都非常之好嘅。呢度可以擺翻張10人嘅長方形台，冇問題。咁啊，房間我哋轉頭睇，我哋睇咗個廚房先。嗱，呢個廚房咧800幾尺廚房，房大咧，廚房亦都好大嘅喎。一個正方形，呢邊啊煮食爐啦。洗衣機啦 ，L 型嘅台，而呢邊咧都仲有個擺下電飯煲啊、空氣炸鍋嗰啲地方喎。呢度可以擺翻個雙門嘅雪櫃。其實呢個廚房四正嘅喎，而廚房入邊咧仲會有個工人套廁添喎。嗱，可能你唔要個廁所拆咗佢咧，個工人房就好大，或者做雜物房咧都冇問題嘅。其實唔錯，有窗添啊。咁啊呢度。
客廳、飯廳、廚房睇完咧，我哋到房間同廁所啊。嗱，首先咧，同埋呢個4房單位咧，走廊嚟講咧都算短㗎，完全用晒個實用面積。嗱，呢個下次咧浴缸嘅設計，廁所有窗啊，唔係黑廁啊，就唔好咁潮濕咯。不過啲裝修咧可能會有少少舊少少啦，咁啊重新買翻嚟再裝修過啦。嗱，呢間第一間細房，嗱呢度咧細房咧擺到雙人床、小型衣櫃或者做書房都絕對冇問題嘅。亦都係一字排開，向東望翻個山景，窗台位嘅。而家新樓咧好少有啦，可以開外放嘢。嗱呢邊咧第二間細房咧個景觀有少少唔同啦。呢邊咧就望翻向西，咁啊前邊就係綠怡居，遠少少咧就係富泰村嘅個景觀咧都算開揚，望翻佢哋嘅內園景觀啦。而行過嚟對面咧，咁啊仲係。都係第3間細房啦，兩間細房都差唔多大細，雙人床啊、衣櫃啊、書台啊都絕對擺到嘅。咁啊，到達最後嘅主人套房啦，我哋睇個廁所呢。呢個廁所咧，同樣都係浴缸，都係有窗，同埋呢個窗咧好大型添，即係可能第時沖完涼開咗佢啦，通風咧，咁啊好涼快啦，東西對流。而呢間主人套房咧，三邊落台做到喎。嗱，呢度做梳妝台冇問題，少少 L 嘅窗望翻個山景，非常之舒服啊呢度。嗱，而我哋身處呢個位咧，呢度有個窗啦，仲可以擺到個2門啦，或者 L 型3門嘅衣櫃咧。一家大細嘅衫，男主人女主人衫絕對擺到嘅。嗱，4房呢度咧翠匯。咁啊，屯門藍地啦，地區上一定唔會係好 top 噶啦。咁啊，但係呢度872尺，700萬可能仲有得傾添。咁啊，若然唔想用咁多錢嚟買嘅，又要一家大細住嘅大單位嘅，其實呢度諗得過，交通都尚算方便啦。一個輕鐵站去到西鐵站咯，係咪先？有興趣鳥語花香慢活嘅，過嚟睇睇佢。Benson 看房，下次見，拜拜。關注加點讚，賣樓唔使煩。